一條拍嘅片，可能唔係拍得幾好，但我都希望你哋可以繼續支持我，等我有更加多嘅動力去繼續拍片啊！今次嘅台灣之旅正正就係我嘅 grad trip， 咁我就係今屆 DSE 考生，我哋喺 DSE 完咗第二日就即刻出發去台灣啦。今次嘅旅程除咗我之外，仲有其他4位小朋友。而家剪緊片嘅我睇返啲相，都覺得我哋嗰陣真係玩得好癲啊！終於飛到嚟台灣啦！轉個鏡頭話咁快就嚟到我哋喺台北嗰間民宿。今次我哋總共有4日3夜會留喺台北。呢間民宿總共分咗上下2層，總共有3張床。雖然望落去唔係特別大，但係麻雀雖小5臟俱全啊嘛。其實我哋起初唔係諗住 book 呢一間民宿嘅，不過我哋喺落訂嘅時候發現我哋之前想 book 嗰間民宿原來已經 full 咗，最後我哋就揀咗呢一間民宿。雖然呢一間民宿冇嗰間民宿咁好，但係佢勝在喺內區比較安靜少少。經過咗成日嘅勞碌之後，我哋成班餓鬼就去咗西門町一間燒肉放題店，去咗食燒肉啦。就係咁，第一日就完咗咯。第二日呢，我哋就 book 咗車去呢一個野柳地質公園啦，10份同埋9份嘅。好靚啊！嗱，我哋今日呢真係好好啊！今日就嚟呢個真係好好。野柳地質公園。跟住呢，我哋仲有啲咩講？有啲咩好講啊？請問你對今日嘅行程有啲咩意見啊？我哋要去參觀嗰個好出名嘅女王頭啊！由於時間嘅關係，排女王頭嗰條人龍真係實在太長啦，所以我哋就放棄咗繼續行下第二度。不過我哋都有同女王頭影相㗎。之後我哋就去咗10份同埋9份，得意忘形嘅我又唔記得咗要拍片啦。不過就算冇拍到片，我都好想推介9份嘅賴阿婆湖苑。咁啱我哋去9份嗰日真係好彩冇落到雨，俾我哋影到啲咁靚嘅風景。因為第二日嘅行程真係好豐富，我哋返到民宿成個人都散晒，所以第二日就完咗咯。第3日我哋瞓晏咗，所以就冇食到早餐。一起身就去咗愛麗絲主題餐廳嗰度食嘢啦。嗰度有好多佈置俾我哋打下卡。至於啲嘢食都唔差㗎，而我哋就叫咗咖喱飯同埋鬆餅，另外仲加咗甜品同埋嘢飲添。有少女心嘅你，下次嚟台灣都可以去試下㗎。之後就直接跳去晚餐啦。我哋就去咗食麻辣火鍋。聽聞呢間麻辣火鍋都幾出名，食落去都係幾有水準嘅。就係咁，喺台灣嘅4日3夜就咁完咗咯。第二朝我哋就喺台北度搭高鐵落高雄，然之後再落墾丁啦。我哋出發去墾丁嗰陣都係好好太陽，由高雄去墾丁大概要2個鐘頭嘅車程，而我哋喺搭車嘅途中都見到唔少嘅海景。我哋每次影出嚟嘅每一張相唔使 filter 都係咁靚㗎。終於嚟到墾丁間民宿啦，成間房包括埋廁所都好整齊同埋乾淨，不過唯一嘅缺點就係冇 lift。我哋仲要唔好彩咁住咗喺頂樓，要行4層。跟住我哋休息咗一陣，就去咗墾丁大街度掃街啦。雖然嗰一日係平日，但係夜市都好多人行，夜市都幾多嘢食嘅。不過如果要我推介，我就會推介湯包同埋雞排啦。第二日我哋就好早起咗身啦，因為我哋報咗名參加當地嘅觀光團。
呢一個觀光團主要會帶你遊覽恆春半島一啲嘅名勝，而我哋首先最先參觀嘅就係吊橋，因為我哋嗰陣時好早出發，所以就冇咩人。之後我哋下一個景點就去咗台灣最南點嗰度睇太平洋海峽，跟住仲去埋鵝鑾鼻公園嗰度睇燈塔。你睇下我哋跳到幾癲！最後就去埋喺保護區範圍裏邊嘅貝殼沙灘，我哋仲同團嘅姐姐一齊影相添。休息咗成個晏晝之後，我哋就去咗小灣沙灘嗰度浸下水啦。咁啱我哋係喺黃昏嘅時候去沙灘嘅，所以就順便睇埋日落添。就係咁，我哋喺墾丁嘅3日2夜就咁就完咗啦。第2日，我哋就喺墾丁嗰度搭車出返高雄啦。先嚟俾你哋參觀一下我哋喺高雄嗰間民宿啦。呢一間民宿就係我哋旅程裏邊最滿意嗰間。真心講嗰句，佢真係仲大過我屋企咯。呢一間民宿真係冇乜嘢可以挑剔，就算佢對住個大馬路，但係隔音都好好。最重要嘅係佢有2個浴室，我哋終於唔使再爭沖涼啦。不過如果你問呢一間民宿有啲咩挑剔嘅話，我就會覺得佢嘅交通冇咁方便，因為我哋一間民宿係位於左營高鐵站。如果我哋要去六合夜市、瑞豐夜市或者其他景點嘅話，我哋就要喺民宿行一段路，再搭捷運先可以去到嗰啲景點。休息咗一陣之後，我哋就去咗食雪糕同埋麻薯啦。我覺得呢2樣嘢都好好食，所以我都推薦俾大家去高雄嘅時候可以去試下㗎。滿足完我哋呢班餓鬼嘅慾望之後，我哋就去咗博爾藝術特區嗰度扮下文青打下卡先。最後嘅重頭戲就係去咗超市度掃貨啦。就係咁，第6日就完咗咯。第2朝我哋就去咗早餐店度食蛋餅，之後就去租單車去旗津1日遊啦。要去旗津半島嘅話，首先就要喺高雄搭船過去，之後我哋就一直沿住海邊一直踩單車去遊覽旗津嘅景點啦。本身我哋諗住去炮台嗰度參觀下，但係因為天氣太熱，所以我哋最後放棄咗，所以跟住就去咗星光隧道啦。講真，呢一條隧道其實冇咩特別，不過行到個盡頭見到一個好靚嘅海景，同埋隧道裏邊都幾涼嘅。我哋喺隧道休息嗰陣，無啦有位小朋友話要扮下鬼怪嗰個場面，所以我哋真係好無聊咁走咗去拍咯。而家睇返真係覺得好好笑咯。之後我哋就去咗彩虹教堂嗰度打卡啦，再沿住海邊一直踩。因為嗰日好好天，所以我哋影出嚟嘅相都好靚嘅。然之後我哋懶係喺度扮那些年。我哋成班餓鬼踩完成日單車已經好攰啦，所以跟住我哋就去咗瑞豐夜市嗰度掃街啦。原來不經不覺已經嚟到台灣之旅嘅最後一晚咯。就喺我哋趁住最後機會掃貨之後，我哋就出發去機場搭飛機返香港啦。喺飛機上邊可以睇埋日落，真係人生一大好事啊！所以我都忍唔住要 po 上嚟咯。朋友，我當你一秒朋友，朋友，我當你一世朋友。奇怪，過去再不堪回首，懷緬時時其實還有。